好啦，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嚟丐幫 Tech Talk 嘅節目啦。咁之前咧，大家都聽過啦，有啲朋友仔啦買 mon 咧就有不愉快嘅事件發生啦。咁咧亦都有唔同嘅公司啦，又出嚟講話，喂，我包死點，我又包死光點，有咩啊？白光啊、光點啊、死點啊，全部都包啦。咁咧其中一間公司咧就叫做京東啦。咁既然咧我哋話喺香港買 mon 有高風險啦，咁我咧就咧啱咧我哋咧就要一部新電視啦。咁我哋咧就嘗試下喺京東嗰度咧買一部電視落嚟。咁呢一個咧就係 TCL 電視啦。咁 TCL 電視大家應該見慣不怪㗎啦。喺各大嘅商場咧，一啲叫做平啲嘅位咧，都可能咧會見過 TCL 嘅。咁呢個咧就係大陸版嚟嘅。咁固之然有佢哋嘅 drawback 啦。咁如果但係單純咧，如果當佢一個 mon 啊攞嚟玩 PS5 啊，又或者可能純粹係睇 Chromecast 的話咧，就絕對冇問題嘅。咁首先冇講咁多先，我講咗一樣嘢先。個價錢咧2999包送貨嚟香港嘅，2999係人民幣嚟嘅。咁咧呢個 mon 咧就係 TCL 咧用咗 QD Mini LED 嘅技術啦，65寸嘅。咁 QD Mini LED 咧咁同我哋咧之前應該 review 過 Mini LED 咧，就技術方面咧就差距唔大嘅。只不過 QD Mini LED 咧嗰個 semiconductor 上邊咧就比較再細粒少少啦。咁所以咧嗰個漏光程度就可以低啲啦，做出嚟嗰個 contrast 顏色咧就做得比較好，咁但係咧Quantum Dot 咧就有一個弊病嘅，就係嗰個可視角度咧就差過 Mini LED 少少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攞電視嚟講咧話咧，就可能咧個可視角度咧就唔係成個廳咧都可以多角度望得到啦。咁如果要佢嚟做電視咧，就可能要留意一下啦。咁當然啦，咁佢哋咧 Quantum Dot 咧有一樣咧好啲嘅嘢就係個 contrast 會好啲嘅。咁呢樣嘢喺個色彩嗰個反映得到嘅。咁佢而家呢一部機嚟講咧，就喺DCI P3咧就有97%嘅。咁其實呢一個數值咧係一個好嘅數值嚟嘅，因為其實呢一個技術咧呢叫做比較新啲同貴啲嘅技術啦，咁所以佢做到一個高嘅色彩還原度，亦都係正常不過嘅。咁當然啦，亦都係加成住佢比較大啲嘅 mon 啦，因為理論上咧喺越細嘅 mon 咧就做呢啲咁樣嘅色彩還原度高咧就比較難啲嘅。如果咁大嘅 mon 的話咧，嗰個簡單啲、容易啲嚟做嘅。咁以咁大部電視嚟講咧，呢一部電視平亦都係有佢原因嘅，因為得240零個嘅分區嘅啫。喺咁大嘅65寸 mon 嚟講咧，絕對唔算多嘅。因為我哋講緊 iPad 可能隨時都有2000個分區，一個27寸 mon 都有1000零個分區嘅情況底下咧，一個65寸嘅 mon 咧，其實佢得242個分區咧，其實唔算多嘅。咁呢一樣嘢，如果大家係攞嚟玩啲叫做 PS5 嘅 FPS game 咧，就要留意一下啦。佢咧就當然有佢自己嘅好處嘅，同我哋之前 review 過嘅 Mini LED 一樣，有極高嘅啲數嘅。咁即係證明你可以玩到 full 滿血嘅一個 HDR 嘅體驗嘅，去到1100 nit 絕對係好高㗎啦，嗰啲數的話。而且佢嗰個 refresh rate 亦都有288格的話咧，咁其實一般嚟講，你玩PS5 啊、Xbox 啊，一定夠做㗎啦。喺大陸買 mon 咧，咁就唔單止咧講緊佢會叫做有一啲叫做保養上邊嘅問題啦。另外一個問題咧係咩問題咧？就係佢會有一個兩個叫做制式唔 compliance 嘅問題啊！即係香港嘅數碼電視廣播咧就唔可以直接喺呢一部機嗰度睇㗎啦。咁就有機會你要買個機頂盒翻嚟做。咁但係如果你唔睇電視的話咧，就絕對影響唔到你嘅。呢部機咧預載亦都係冇 Chromecast 嗰啲咁樣嘅嘢嘅。咁但係如果你係要用 Google TV 的話咧，就可能要買個 Chromecast 翻嚟啦。好啦，咁喺裝電視機之前咧，最重要一樣嘢係打架啊嘛。咁我冇理由將部電視機就咁擺喺地下就算啦。咁咧，我哋咧就會裝個電視架。咁咧 mark 位就當然 mark 咗啦。第二樣嘢就轉啦。咁轉完窿啦，裝完飛機側之後咧，梗係咧就轉埋咧嗰個螺絲啦。咁我哋咧第一樣嘢要試嘅咧，除咗係試佢啲畫質成色之外咧，咁其實咧呢啲咁嘅類型嘅 Mini LED 咧，同 OLED 最大嘅分別咧係就係有一個分區嘅區塊啦。好似我哋頭先講 spec 咁樣，呢一個咁樣區塊咧 total 咧就得242個嘅啫。你嗰部 iPad 咧9寸或者7寸咧都有成1000幾2000個，咁所以咧就會造成有啲咩嘅後果咧，就係會有啲 local dimming 嘅效果出現。好似而家咁樣有個大波波咧，如果喐的話咧，大家會見得到咧會有陰陽邊嘅情況出現嘅。如果嗰個波波越
越快，喐得越快咧，個陰陽邊嗰個問題咧就會越嚴重，大家應該就會睇得出㗎啦。咁呢個咧就叫 local dimming 嘅問題，因為分鬆太少啦，就造成佢會有呢啲咁樣嘅暗嘅問題啦。咁其實呢咁樣 dimming effect 咧，一般嚟講咧都唔會影響大家嘅觀感體驗嘅，只不過我哋咧去做一啲 testing 嗰陣時咧，嗰個出事個機率咧就比較高啲嘅啫。除非你去到啲好大 contrast 嘅環境啦，好似而家黑底黑底一個白色物體咁大嘅反差咧，先會好容易睇得到呢啲咁樣嘅 contrast 嘅效果嘅啫。如果唔係，一般大家睇電影又或者睇任何球賽或者體育賽事嗰陣時咧，就算啲 fast moving target 咧，應該都唔會出現得到令你個觀感唔舒適嘅情況出現嘅。但係我都係講緊啦，呢個咁樣嘅機，呢個咁樣嘅價錢咧，算係咁樣㗎啦。咁因為佢係有 HDR mon 啦，咁所以咧個 dynamic range 嚟講咧，整體都高啲嘅。咁呢啲咁 HDR 咧，俾到大家係有啲咩觀賞體驗咧？如果大家咧真係電競 gaming 的話咧，就冇用嘅啫，因為咧電競 gaming 大家咧都想睇啲嘢 flat 啲，比較容易啲睇到 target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享受緊單機遊戲啊，睇下風景嘅話，又或者你係一個睇電影嘅人咧，呢啲咁 high dynamic range 咧就會增強到咧成個嘅畫面入邊咧暗位同埋光位中間嘅差距啦。咁即係高光位咧就更加出啲，暗位咧就更加暗啲嘅。咁呢樣嘢咧就帶到俾大家咧更加浸淫嘅效果㗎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呢個電視咧係有 Dolby 嘅環繞聲啦，咁所以佢個兩個喇叭喺後邊嚟嘅，就做唔到完全貼牆嘅效果嘅，有3、4嚿水3巴嘅音質嘅都有。咁但係有一樣比較嚴重啲係咩咧？因為呢啲叫做類型嘅電視機係 tune for 叫做大陸嘅市場啦，咁所以咧其實佢有自己好多嘅 plug in 入咗去嘅。你要用 Google 一定冇㗎啦，甚至你要用一啲你香港用開嘅Apps 咧，佢一定係冇預載㗎啦。咁所以會造成啲咩咧？我哋咧要額外裝 Fire TV 落去，咁樣先可以行翻 Netflix 啊、YouTube 呢類型嘢嘅。如果唔係咧，就會預載咧就係呢一堆㗎啦。咁大家如果唔係嘅，可能你睇咩芒果 TV 啊，跟住你又可能睇 Bilibili 咧，咁絕對冇問題啦。一般嚟講都，如果你係睇大陸 Apps 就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係用開 Google 或者 Netflix 嘅人咧，就要注意一下啦。咁可能要俾多少少錢買 Chromecast 啊、Fire TV 或者 Apple TV 呢類型嘢㗎啦。咁亦都有一樣嘢咧係好重要嘅，就係你買部電視機翻嚟咧係要申請一個大陸嘅電話號碼嘅。好似我哋咁樣咧，玩咗成2個鐘頭咧先開到部電視機嘅。因為咧佢第一樣嘢咧就係要你類似要裝個微信嘅小軟件，跟住有大陸嘅電話號碼，跟住咧先可以着到部機，係啦。你連插 HDMI 線咧都唔得嘅，因為係做唔到任何嘢嘅。咁呢樣嘢咧就需要留意一下啦。好啦，咁去到最後啦，大家咧就睇部電視啦。咁其實咧佢雖然咧佢嗰個我頭先講嘅 local dimming 分鬆咧就比較少啲啦，造成到咧有 local dimming 嗰個問題比較嚴重啦。咁其實除咗呢一樣嘢啦，喺硬件上邊咧都冇乜嘢可以挑剔㗎啦。2900幾蚊咧可以買得到一個65寸嘅 mon 咧嘅電視機啊！已經係算係一個好好嘅價錢嚟㗎，尤其是齊咗 HDR 啦，同埋係用緊QD Mini LED 呢啲咁樣嘅技術。雖然咧其實呢一個叫做要用啲大陸電話去註冊啦，但係呢個咧就係你買緊2000幾蚊嘅 drawback 嚟㗎嘛。咁因為其實對比起我哋同一個牌子用緊同一個技術嘅叫電視機咧，喺香港賣緊咧喺 price.com 嚟睇的話咧，最平都有6000幾7000蚊嘅。咁你而家係平咗，用緊1/3嘅價錢係買到一個電視翻屋企，咁其實都抵俾一個幾廿蚊嘅電話錢去申請一個 account 嘅，即係去開部電視係嘛？咁我哋節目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條片的話咧，就記住 like share 呢條片啦。咁記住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另外我哋咧有不定時更新翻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page 嘅。咁如果想同我哋吹下水的話咧，就可以入我哋嘅 TG channel。咁好啦，唔講啦，拜拜。